今日咧有朋友嚟我度食飯，咁我其中一個配菜咧，我就會整呢、個potato gratin，即係法式嘅忌廉焗薯啊。傳統正宗煮法咧就搞好耐嘅，我就參考咗呢一個即係 Jamie Oliver 嘅做法。我就唔係一個 professional 嘅廚師，我純粹屋企玩下玩下嘅啫。咁我就好中意咧周圍學嘢嘅。咁啊就 Jamie Oliver 係一個我經常向佢偷師學習嘅即係高手嚟。當然啦，我一定唔會叻得過佢。如果叻過佢，我發咗啦，係咪？我當然冇佢咁叻嘅。咁但係佢有時佢啲做法，我真係覺得好正嘅。咁佢就有一個快版嘅 potato gratin 嘅方法。咁所以我就照做。咁係啊，佢有個片㗎。如果你即係中意睇英文嘅，睇佢個片，佢嘅高手啊嘛。咁但係即係我呢個本地版啦、廣東話版咧，咁啊就即係如果你中意聽廣東話，咁咪睇我咯。我照抄嘅做法啦，咁都做到㗎，成功㗎。我整過一次㗎啦，幾好食㗎。咁我今次又再嚟啦。咁呢一個 potato gratin 咧，主要材料就薯仔啦。咁另外有啲洋葱，咁亦都有有忌廉啦。英國人叫 double cream， 咁美國人就叫 whipping cream， 咁就係啲 full cream 嚟嘅。咁就另外有啲意大利芝士啦 ，Parmesan cheese 啦，咁就有啲蒜頭。咁啊，仲有落啲香草啊，仲有啲香草係用呢個 thyme 啊，我唔知中文係乜。咁另外就會有鬼佬鹹魚 anchovy， 咁呢個就係幾樣主要材料嚟㗎啦。嗱，呢隻就係鬼佬鹹魚啊 anchovy 啊，咁啲味道咧好鬼似蝦膏㗎。咁中意食就覺得好香咯。咁但係通常我啲係調味嘅，好少就咁食㗎。首先要做咧就係將洋葱同埋薯仔切片，咁就要切到一片片啦、均勻啦、靚仔啦，咁就準備切咯噃。咁當然啦，如果你要練習你嘅刀工嘅，咁你咪慢慢揾刀切咯。我係絕對唔會反對嘅。咁我就一定唔會咁噶啦。我用呢一個方法，甚至連洋葱都係用呢個方法切。爽係咪？咁樣好快就會切晒啦。咁因為唔係太多薯仔，所以1/4個洋葱都夠噶啦。咁我呢度切晒啦。咁話明係快版啊嘛，咁梗係嘭嘭聲落鑊煮啦。因為傳統版咧就真係喺焗爐慢慢焗㗎。倒晒啲薯仔同埋啲洋葱落去，加水，咁咧就跟住加呢一隻東西叫做 nutmeg， 中文好似係叫綠豆蔻啊，唔知乜中文我唔識啊。咁撒啲 nutmeg， 蒜頭，整夠2粒。頭先嗰罐 anchovy， 咁連油連魚抌晒落去，哇！啲味真係好似蝦膏。好，撒雜 thyme， 我都唔知中文係乜。咁倒一盒 cream 落去，倒晒成盒。咁試下夠唔夠鹹啦，因為啲 anchovy 都幾鹹㗎，差唔多夠鹹，乜都唔使加。咁加少少黑胡椒。較慢火佢，煮翻嗰陣，咁撒紮意大利芝士，Parmesan cheese， 冚蓋煮翻佢，慢火煮翻10分鐘。好啦，過咗10分鐘啦，都試過啲薯仔咧，差唔多啦，夠腍啦，咁就可以咧轉去一個焗盤啦。咁用一個夠大嘅焗盤啦。跟住咧，再喺個面度撒多一層 cheese， 咁就可以入個爐焗啦。所以話呢個就係一個快版嘅 potato gratin。如果唔係慢慢
擺喺焗爐度焗到佢腍咧，呢煲嘢起碼焗成1個幾鐘啊！咁我就會220度入焗爐。薯仔入咗焗爐啦，咁我估到起碼要半個鐘啊！咁睇下啲焗到表面咩樣先。好啦，呢個焗薯就搞掂啦。相當靚仔，好熱。